又同大家傾手袋，今日咧就揀咗10個去同大家分享。如果想知道係咩嘅話咧，就睇落去啦。先嚟第一個就係 From Chanel 嘅先啦。咁但係原來咧8月1號 Chanel 已經悄悄地加咗價啦。我都想知咧，大家對 Chanel 加價呢樣嘢咧點樣睇嘅？歡迎 comment down below 咧就話俾我知。近期最 hit 嘅手袋莫過於 Chanel 25。咁我之前都同大家分享過㗎啦。其實我幾中意佢嘅 shape 嘅，因為側邊孭嘅時間咧有少少 hobo 嘅 style， 跟住側邊有2個 pocket 咧，疑似都非常之實用。我睇下佢哋 website 咧，原來佢哋已經出咗咧呢個背包款啦。其實一眼望落去嘅時間咧，我覺得有少少係 Gabrielle backpack 嗰個 vibe 嘅，都係上面索繩啦。咁但係咧佢就多咗一個少少嘅 handle 啦，跟住側邊亦都有2個 pocket 啦，疑似都係非常實用嗰啲款式。咁佢上面嗰度咧，除咗索繩之外咧，跟住我見到佢咧仲有一個咧類似係 magnetic strap 嘅物體，咁所以咧都唔會驚個袋咧口抹抹嘅。跟住咧嗰2條帶咧皮嘅位置咧都係有得較長短嘅，咁我覺得唔同高矮啊，或者你想唔同嘅孭法咧，咁都可以調校個長短。我自己就唔用 backpack 啦，我唔知你哋用唔用。如果你哋用嘅話咧，喺樓下俾舉手 emoji 我。咁但係咧，好似我咁，如果唔用 backpack 嘅話咧，我都係會燒佢 original 嘅 Chanel 25。另外 Dior 都好似出咗好多新款喎，呢個係其中一個，就係佢嘅 D-Motion。呢個我覺得如果你中意 bucket bag style 嘅話咧，你應該會中意呢一個，因為呢一個咧我望落去咧，佢啲皮比較軟啲啦，咁孭起上嚟嘅時間咧冇咁一嚿咁樣啦嚇，或者好 bulky 啦。跟住另外咧，我就中意佢個底咧係長方形，因為我之前都講過啦，如果佢係橢圓形嗰啲 friend 咧，好容易咧就你行嘅時候咧，或者你用嘅時候咧，佢就啷嚟啷去。咁但係如果係長方形嘅話咧，佢就比較貼近咧你個身體咧，冇咁容易咧走位。另外我見佢官網張相咧，嗰個索繩位咧都疑似係索得好埋嘅，咁所以咧又唔驚個口咧打開俾人哋容易偷嘢啦。跟住另外咧，我見佢條帶咧，我覺得佢條帶係一個亮點。通常 bucket bag 咧都係側邊孭啦，咁好少可以斜孭到啦。咁但係咧呢條帶咧疑似係可以咧較長短嘅，咁我見到好似好長都得喎，咁所以變咗咧應該有2個唔同嘅孭法咧，就係側邊孭又可以啦，跟住咧大家如果中意斜孭嘅話咧都可以。同埋我覺得 bucket bag 都好實用嘅，因為咧佢唔太大又唔太細啦，但係咧佢個小黑洞咧係非常之強勁嘅。咁大家嗰啲咩水樽啊、長銀包啊、遮啊，其實都應該係放得落咧冇問題。另外一個都係 Dior 嘅，都係水桶袋，咁但係呢一個有啲唔同，呢一個叫做 signature。嗱呢一個個 design 咧，其實俾我望落去咧，第一眼咧，我見到佢側邊嗰2個耳仔咧，我就覺得佢有少少似 Lindy 嗰個塊，因為 Lindy 又係側邊有2個耳仔啦，跟住咧嗰條長帶咧就掛喺嗰2隻耳仔嗰度啦。咁呢個咧有少少係類似嘅，咁但係佢同 Lindy 唔同，因為 Lindy 咧就係一個飯盒包啦，咁呢個咧始終都係 bucket bag 啦，跟住佢上面咧做咗一個拍鈕啦，咁所以變咗咧唔係索繩啦嚇，大家睇 bucket bag 都係睇開索繩啦，咁所以呢個咧有 something different， 佢係拍鈕嘅。咁如果大家中意拍鈕拍實個袋嘅話咧，咁呢個 maybe 就 offer a little bit more comfort for you 啦。我見佢條帶都有得較長短啦，咁所以咧應該都係可以側邊孭啦，或者斜孭嘅。同埋咧佢個袋底咧都係長方形啦，咁所以咧佢嘅容量咧都應該唔錯嘅。大家嗰啲好 essential 嘅嘢咧都應該放得落咧係冇問題。呢個係 small size 啦，我自己就覺得咧，如果同 D-Motion 去比咧，我會中意 D-Motion 嗰個 style 多啲，因為咧佢係比較垂墜啲啦，有個 casual 嘅感覺啦，同埋嗰個 leather 咧係比較軟身啲。而呢一個咧，因為我 cap 咗呢個 monogram 俾大家睇咧，所以大家見到佢係挺啲，亦都係比較 bulky 啲嘅。咁我自己咧就中意 D-Motion 多啲，咁我唔知你哋咧會揀 D-Motion 啦，定係 signature 啦。另外一款都係 Dior 嘅，就係佢嘅 D-Dream 啦，我暫時睇到咧有 medium size 啦，跟住咧亦都有大 size 啦。咁大 size 分別有 leather 啦同埋 monogram 嘅。嗱咁咧呢一度咧，我就望下嘅時間咧，我就覺得，咦，好似人哋嗰啲飯盒包拎去改造，加多咗條帶，跟住側邊有2個 pocket 咁樣喎。我唔知大家覺得似唔似？我覺得個 shape 有啲似嘅。如果大家揞住側邊嗰2個 pocket， 再揞住條長帶嘅話咧，咁其實佢係一個飯盒包
包 with a handle 咁樣啦，跟住咧改裝佢嚇，就加多條長帶啦，咁啊可以孭到上膊啦，跟住咧側邊再加多2個 pocket 咧，咁就再實用啲。呢個袋我一眼立落去嘅時間咧，我就覺得 OK， 但係我再睇下嘅時間咧，我就覺得我應該唔係咁中意。嗱，如果你睇咗我好耐嘅話咧，我諗你都估到㗎啦。呢個袋咧嗰條長帶係完全係可以拆走嘅，咁即係話咧你可以手拎最靚啦。咁但係手拎咧，我就覺得佢型啦同埋 formal 咧都 OK 嘅。咁但係因為我個人要方便係咪？唔會成日手拎啲袋嘅，咁所以有條長帶咧應該都 comes in handy 可以掛上身啦。咁佢條長帶咧係可以較長短嘅，咁應該咧側邊孭係冇問題。咁斜孭我唔肯定，因為佢個 handle 咧喺中間嗰度咧，咁有機會頂到我胸嘅。咁但係我覺得側邊孭就 OK 啦。咁但係呢個亦都係個問題所在啦。就算我側邊孭都好啦，佢個 handle 都會阻住我攞嘢。咁呢個咧係我媽媽哋嘅地方。咁同埋咧，佢側邊嗰2個 pocket 我都中意嘅。咁只不過咧，我覺得孭上去嚟講咧，我自己冇咁中意一啲好繁複嘅嘢，所以我中意啲比較 clean cutting 啊，比較 clean design 嘅嘢，比較 minimalistic 一啲。所以我就覺得咧，佢個 handle 咧係會令至到我唔中意佢嘅嚇，就算我孭到上身都好。所以咧呢個我就冇咁 prefer。咁呢個點咧都係因為我人咧係非常之麻煩啫。咁但係如果你哋咧本身係中意飯盒包啦，或者咧甚至乎已經改造過啲飯盒包咧係可以孭上身嘅話咧，我覺得 pretty much 咧呢個放大版咧你應該都會有興趣。去到另外一個 Dior 嘅袋啦，叫做 D Journey。呢一個咧其實我覺得佢 shape 好有型，好隨隊啦，好 casual 啦，跟住咧好 off duty 嗰啲 vibe 啦。我覺得呢個袋咧應該男女孭咧都好有型嘅。如果你中意型格嘅路線嘅話咧，我覺得呢個係 quite nice 啦。佢好似有少少複雜咁樣，咁但係其實望落去咧都仲係好 clean 嘅。咁我見到 model 孭住咧就係斜孭咁樣啦，短短地喺側邊啦。咁我就覺得咧呢個孭法係好有型，因為咧佢係冇咁一嚿，咁佢係比較垂隊啲，咁所以變咗有個 casual 嘅 vibe 啦。咁你再斜孭咗咧，揈去少少後邊嗰度咧，感覺上咧成件事就係非常之 nice 嘅。就算咧呢個袋，我覺得咧你唔係襯 T-shirt 牛仔褲咧，你甚至乎襯 blazer 咧，我覺得都係有型嘅。反而咧，因為呢個袋咧好腍啦，咁所以變咗咧，我就喺度想像嗱，佢斜孭係 OK 啫，因為斜孭你放翻個袋咧係比較平少少啦。咁但係如果側邊孭亦都係放晒啲嘢落去嘅話咧，佢有機會會唔會似一柱梅菜咧，攬埋一嚿咧？咁所以咧呢一個咧，我自己覺得望落去係好有型，不過咧我就欣賞人哋咧去孭就算啦。因為如果我自己嘅話咧，我應該唔係咁中意，因為第一我唔會斜孭啦，第二咧就係如果側邊孭嘅話咧，我就覺得咧佢有少少咧係搽埋一齊咁樣，咁所以變咗有時拎嘢咧應該都會難拎嘅。咁所以呢個咧我就遠觀，但係我係唔會褻玩佢嘅。去到最尾呢一個 Dior 啦，叫做 Grand Tour Multi Pocket。咁咧其實我見到呢個嘅時間咧，我有少少內心有少少興奮，因為咧係我中意嗰啲嘢嚟㗎嚇，同頭先嗰幾個咧嗰啲我中意嘅元素咧，佢夾埋咗一齊咧就變咗呢一個袋。呢一個袋咧係中碼嗱，大家見到啦，佢側邊有 zipper pocket， 跟住咧中間一個大窿啦，咁而似嗰個皮咧亦都唔係太硬身啦，係有少少咧可以係有 off duty 嗰個感覺啦，跟住嗰條帶咧係有得較少少長短啦，拎起上嚟咧都係好 casual 啦。如果斜孭嘅話咧，我見 model 咧都係可以嘅，咁我唔知我咁口切可唔可以啦，咁但係咧 model 係 OK 嘅，咁但係就算唔斜孭咧，側邊孭咧應該都係冇問題嘅。呢個袋咧我自己中意嘅，第一我中意佢側邊有 pocket 啦嚇，我講過好多次啦，跟住第二樣嘢就係中間佢係一個窿啦嚇，咁所以變咗咧咩水樽啊遮啊嗰啲咁嘅嘢咧都完全放得落係冇問題啦，但係咧個袋咧亦都冇 tote bag 咁大個啦，所以咧係會比較日常。另外我中意佢整體上都係好 minimalistic 啦嚇，冇太多 logo 嗰啲嘢啦，佢淨係 zipper 嗰個位置咧有2個 leather 咧係寫住咗咧 Christian Dior 嗰個名嘅啫，咁但係整體上都係好 clean 嘅，咁所以變咗咧呢個我就覺得咧反而係比較實用啦、長青嘅款啦。你一望到嘅時間，你唔會覺
覺得好 wow， 覺得佢好靚，但係咧我覺得用落咧應該咧係越用越中意啦，同埋係好容易用，唔使用腦咧都係襯到嗰啲袋嚟嘅。我哋 moving on to Louis Vuitton 啦，咁呢個袋咧我一眼立落去嘅時間咧我就覺得咦 backpack 嚟㗎咁跟住我睇睇下就唔係 backpack 嚟嘅喎，就係佢嘅 Odyssey MM 呢一個咧，其實你淨係睇個身咧，你係想象到咧後邊應該有兩條帶咧俾你孭上膊變咗一個背包嘅，咁但係唔係，佢係一個側邊孭嘅袋嚟嘅，佢有一條短嘅 handle 可以拆啦，亦都有一條長帶咧係可以拆嘅，咁咧 which is 係 very good， 因為咧嗰條 handle 咧係唔會阻住你啦。咁跟住咧，其實你望個身嘅時間咧，大家覺唔覺得佢有啲咁多 remind me of 咧 Chanel 25，因為都係嗰個形狀啦。咁其實如果佢冇咗一個 flap 嘅話咧，就真係有啲似啦。咁但係因為多咗個 flap 咧，又有少少唔似咁樣啦。大家都係側邊有兩個 pocket 啦，跟住都係索繩啦。咁呢個咧就多咗一個 flap 啦。如果大家對索繩嘅袋咧冇乜安全感，因為始終都係有個窿嚇，咁呢一個咧就俾翻個安全感你啦嚇，因為佢有個 flap 咧去冚住，容量都唔使特別多講啦，因為其實咧佢個底咧係長方形嚟嘅，咁所以變咗咧都應該係好裝得啦。大家啲 essentials 咧係一定冇問題嘅，咁但係如果大家好爆多嘢裝嘅話咧，就另外嗰回事啦。咁但係咧，我好奇想問大家呢一類型嘅袋咧，大家燒唔燒嘅咧？我自己就覺得咧，望落咧就幾實用嘅，咁用落咧先至知道實唔實用啦。咁但係咧望落去咧，我都覺得 quite nice 嘅，可以係一個 option。咁唔知大家覺得點啦？講完啲好實用嘅嘢，我哋嚟講啲咧冇咁實用嘅嘢啦。咁都係 Louis Vuitton 嘅，就係佢嘅 Solo 呢一個啦。我一睇嘅時間咧，我就覺得腰包又出腰包，咁大家都知㗎啦，腰包係裝唔到啲乜鬼㗎嘛，好 essential 嘅嘢啦。大家睇到佢窿都好細啦，咁我想象就可能係半包紙巾啊，有啲 lipstick 啊、粉盒啊，跟住 card holder 啊，但係電話都唔知裝唔裝得落嘅。咁但係呢個都唔係一個問題，個問題係真係好少用腰包係咪？咁就算人哋好 fashionable 咁樣咧，着咗件 blazer， 跟住咧攞呢啲腰包咧嚟當一個 accessories 咧咁樣扣住咧，我喺香港都係比較少見到人哋咁樣去用嘅。咁跟住，但係我睇睇下，好似佢都明白呢個道理，唔係人人都會用腰包嘅喎。咁所以咧，佢俾多一個 option 你咧，就係俾條 chain 嚟啦 ，baby。咁咧俾條 chain 嚟咧，咁你起碼咧就可以咧斜孭住個袋啦嚇。咁呢個 chain 咧，我覺得都應該係有啲長嘅，側邊孭咧都應該係唔可以。咁斜孭咧，見到 model 咧都係剛好嘅啫。咁斜孭完之後咧，我就覺得呢一個咧係一個小包係可以嘅，但係我諗如果我會買呢個包嘅話咧，我應該絕對用唔到咧佢嗰個腰包嘅 function， 我淨係會咧用條 chain 去斜孭。咁但係咧都係嗰句啦，個袋對我嚟講咧都係非常之細，仲要你一個唔夠嘅話咧，佢有 dual BB 有兩個俾你嘅啦。咁咧兩個咧，咁你就可以兩個一齊喺個腰嗰度啦 ，baby 就裝到多少少嘢啦。但係咧佢個 design 咧都有少少心機嘅，你望清楚咧嗰兩個腰包咧，其實咧佢 design 有少少唔同嘅，有一個咧就係有個扣俾你啦，另外一個咧係就咁啪啪啦。咁所以咧，就算你喺前面睇咧，都係有少少唔同嘅，因為如果佢兩個都一樣就有啲怪係咪？佢一個咧就俾咗條 chain 你啦，另外一個咧就可以用 leather strap 嘅，咁變咗咧都係有一個變化喺度嘅。個袋咧就會係24,500蚊啦，但係咧其實你買緊係疑似係3個款式啦，係咪？唔止係4個，你可以兩個嘅腰包啦，跟住變咗單丁嘅腰包啦，跟住咧有條 chain 就變咗斜孭嘅包包啦，亦都有 leather strap 咧可以去配襯嘅。咁其實 concept 上咧好似幾抵玩，但係咧我覺得個前提係咧得意還得意，究竟佢裝到幾多嘢咧？呢個係成問題啦。因為如果佢兩個差唔多 size 嘅話咧，咁其實如果你用 leather strap 或者係鏈帶嗰個方案咧，只可以都係孭一個嘅啫嘛，你唔會 back on back 㗎嘛，係咪？咁所以變咗咧就我覺得得意還得意咯，但係實用度就略嫌唔高咯。And then 我哋嚟一個咧，我覺得佢好似 Fortune Cookie 嘅，就係咧 Louis Vuitton 嘅 Cookie BB。但係呢個我覺得幾得意喎，因為咧我一睇嘅時間咧，佢真係好似一粒 Fortune Cookie，咁亦都有唔同嘅變化啦嚇。因為你見到佢咧有 leather strap 啦，亦都有 chain 啦。咁跟住咧睇官網咧，其實咧都可以係就咁手拎啦，跟住咧可以咧扣埋佢一齊咧，就變咗好似粒 Fortune Cookie 咁樣嘅。其實我覺得佢變咗一粒 Fortune Cookie 嘅時
時間咧就好有 high fashion 嗰個感覺，好似人哋要去 fashion show 啊，要去比較 wow 啲啊嘅時間咧，我覺得拎住係好好睇嘅。咁當然啦，裝唔到啲咩啦嚇，你用嗰個方法嘅時間咧，因為佢中間嗰度折埋咗啦，咁其實係裝唔到啲乜嘢嘅。咁但係如果去 fashion show 咧，就唔係睇實用噶嘛，係睇個 wow factor 係咪？咁所以咧，我覺得嗰個 cookie 嘅方案咧，亦都係 good 嘅。咁但係咧，我再睇下嘅時間咧，我就覺得，咦，佢都 quite interesting，因為咧佢係可以孭上身，係將嗰條 chain 咧同埋嗰個 leather strap 咧駁埋咧，其實係可以側邊孭，亦都咧冇咁 fortune cookie style。佢如果側邊孭嘅話咧，就變咗一個半月形嘅包，亦都係會比較實用啲。咁我就覺得，呢一個 quite interesting， 係我望咗咁耐啦，我覺得個 design 比較有感覺，因為咧你可以有好多唔同嘅變化啦。譬如你要去 event 嘅時間，你咪將佢變咗一個 fortune cookie style 咯。咁但係如果你要出街啊，你要 day to day 啦去行街啊、翻工啊，甚至乎你唔需要個袋太大嘅話咧，你可以咧將佢咧變成一個側邊孭嘅袋。咁呢個咧，我覺得都唔錯喎。你哋覺得咧？另外，如果中意比較實用少少嚇，覺得佢個 cookie 樣咧都 OK 嘅 ，interested 嘅。咁但係想呢個 size 再實用啲嘅話咧，咁其實佢有一個咧演化版就叫做 Low-Key Cookie MM 嘅。呢一個咧大家睇到啦嚇，上面咧都係做咗少少凹陷啦，有少少 fortune cookie 嗰個 feel 啦，但係唔誇張。呢一個咧就側邊有個 lock 啦，跟住入面咧亦都 comes with a pouch 啦。咁除咗中間個袋身你可以裝嘢之外咧，嗰個 pouch 咧你都係可以用嘅，甚至乎可以 detach 咗咧，愛嚟裝其他嘢咁樣啦。咁跟住我望個袋身咧，亦都唔太細啦，日常嘅嘢咧都係裝得落啦。同埋咧呢一個條帶咧係完全可以上到膊啦，孭完之後咧就 kind of 好似咧 hobo 嗰啲朋友咁樣，就係嗰個手踭咧喺個袋頂嗰度。咁而且攞嘢都係方便嘅，咁我就覺得咧，如果你係中意 fortune cookie 嗰類嘅樣，但係你想係少少 more 實用嘅話，因為你唔會去 fashion show 啊，你唔會係要好 wow 嘅話咧，咁我覺得咧 maybe Low-Key Cookie MM 咧就會係 more of your choice。好啦，好快同大家分享完咧10款唔同嘅手袋啦，咁唔知有冇一個半個燒到你？如果有嘅話咧，記住 comment down below 咧話俾我知咧邊個燒到你啦。好啦，我哋下次再傾過啦，拜拜。